有時候我都唔明點解，每日都有咁多人為咗錢而不擇手段。為咗錢真係可以不惜一切咩？為咗錢真係可以咩都唔理？到咗啦，帶晒錢出嚟未啊？到咗，依家要點做啊？總之你而家見人就派，或者會派啲僆嚟收你啲錢噶啦。派錢喺呢度？叫你派就派啦，咁多嘢講，係咪想見到細佬條屍啊？而家好，我派，你哋唔好傷害佢啊！屌，係咁啦，通街派錢都會諗到啊，明哥。佢哋派，我哋名正言順咁樣收，差佬要拉嘅，都唔知拉邊個啦。我知，但係你點知道個傻仔一定會派㗎？佢實派嘅。小姐，佢細佬有事，佢點會唔幫啊？先生，我今次都係攞翻我應得嘢啫。唔通係佢哋啲人？小姐，係咪你啊？收錢之後唔好傷害佢啊！收錢唔好傷害佢啊！要啲錢啊！唔好傷害佢！要啊！喂！喂，我已經派晒錢啦，你哋寫放人未啊？好緊張喎，點咧？仲未收晒啦，而家上嚟補翻收貨啦。細佬，冇事啊嘛？冇事啊嘛？我幫佢解啲繩先。估唔到阿爸死，就係候住筆錢，仲搞到你俾人綁架添。阿爸話筆錢留俾你讀書嘅。但係而家錢冇晒啦，唔緊要啦，最緊要係你冇事啫。如果你有事啊，阿爸翻嚟搵我添啊。嚇！我仲以為係阿哥你想吞晒啲錢。阿哥，其實我有嘢想同你講。總之你而家就拎啲錢出嚟派，唔記得咗。喂，你而家拎啲錢出嚟派啦。總之我哋會你而家拎啲錢出嚟派，總之見人就俾。你而家拎啲錢出嚟派，總之見人就俾。
我哋會叫啲僆嚟收噶啦。3、2 action。喂 cut。喂，近嗰啲，近嗰啲。請問你到咗未咧？近嗰啲啊！我係綁匪先生，我係阿你好，我係飛。好3。如果可以，那再給我多吃甜。我應該想出什麼來拯救我在深愛旁邊？吃甜，吃甜。死！會唔會咁樣同你由上講到下？呢個係咪校長？真係喎。校監啊！呢個校監啊！想做的永遠都跟真係咁實喺個房度，真係好實咯！我哋腳唔可以平，我隻腳依家唔可以平排落地下咯。好有咩喎？好有 feel 喎！咁樣，試下先。pose 嚟喎呢個係。係啊。最主要繞同埋係啊，總之啊。點咗成？冇咯喎，收收線。線啊！收線。佢咁中意做好人，佢細佬有事，佢點會唔幫啊？我今次都係攞翻我應得嘅嘢啫。喂，practice 下先啊嘛要。我今次都係攞翻我應得嘅嘢啫。再給我你錯，好重，好重。我平衡唔到啊喺度。